我就唔係貪靚，你又覺得啱。呢個係美容店，不過牙齒嘅美容店，所以我都啱嘅。牙齒嘅美容店，但係橫睇掂睇，我都唔覺得呢度似牙科診所喎。咁你覺得舒唔舒服啊？舒服啊？有冇覺得去到牙科診所咁得人驚啊？好啊，但係點解我哋要整到咁咧？咁你知啦，環境係服務質素嘅重要一環嚟噶嘛。不如我哋周圍睇下個環境又點樣？好啊。係 Ivan，我入嚟呢度見到呢個環境咧，都相當之好喎。點解你哋咁特別注意呢個環境咧？就即係裝修到間診所咁樣嘅，即係比較上開放式啊，或者係全透明啊，或者係通透啲咧。我哋都希望啲即係顧客啊、啲病人入到嚟都有一個好舒服啊，或者好寧靜嘅感覺啦，好似去咗一啲朋友屋企咁樣，咁就唔係好似入咗一間好緊張嘅牙科診所咁樣嘅感覺咁咯。入到去有啲想瞓覺嘅 feel 咯，我可以咁講。一入到去好舒服，唔會話嘥時間喺度等。因為就算我坐喺度等嘅時候咧，我有周遭嘅環境令到我 relax 咗咯。分隔晒透明嘅喎，一來令到我覺得有啲新鮮感啦，滿足下我啲好奇啦。我都想知我嚟洗牙啫，隔離嗰個做緊啲咩咧？擺得出嚟俾我睇，係令到我好有信心。除咗舒適嘅環境之外，由於牙科診所咧係專業性嘅服務，所以咧醫護人員嘅專業性以至醫療設備嘅支援咧都係好重要㗎。咁有咗專業性啦，醫護人員嘅態度又係點嘅咧？醫生，好嗱，咁我知道啦，你哋一路都好着重顧客嘅感受啦，咁即係要提供呢個好嘅服務啦。咁其實你哋對顧客有啲咩嘅承諾咧？即係譬如話做一啲牙套啊，或者係假牙咁等等啦，咁我哋都會有啲叫做保養期啊，又或者係譬如話佢覺得唔舒服啊，或者等等啦，咁我哋都會幫佢去調教翻佢啦。仲有譬如話係做咗一啲手術性嘅治療咁樣啦，咁我哋通常都係會2-3個鐘頭到啦，我哋會有一個同事咧專人咧就會打電話去慰問翻嗰個顧客，咁睇下佢仲有冇唔舒服啊，有冇啲嘢我哋需要去跟進啊咁樣咯。姑娘啊，或者接待員帶我入去醫治療室嗰陣時，會其實緊貼住我嘅，唔會我追住佢啊，佢要佢走啊，咁呢樣嘢都係令到我有啲安心嘅感覺咯，會俾人照顧嘅感覺。咁實際上而家唔係淨係牙科㗎啦，我諗任何行業，餐飲又好，運輸又好，都係講緊感受。能唔能夠令到我覺得呢個服務係好專業嘅感受咧？首先佢哋會係一個肯承擔嘅，譬如話佢哋做咗啲嘢咧，佢哋會覺得個後果係佢哋會負，同埋一個醫務人員佢本身係一個好投入佢自己角色，佢會覺得我幫到個病人就係我自己嘅一個嘅貢獻嚟嘅咁。服務裏邊咧，咁佢都好講話即係嗰個連理心，即係話呢個服務提供服務嗰人到底了唔了解嗰個。即係個病人嘅需要咁樣，對方個醫生咧就好專業㗎啦，高高在上㗎啦咁樣。咁你哋有咩方法，即係令到佢哋都有個咁嘅傾向去諗呢件事？我哋一定要得到同事嘅共識，定期都會有一啲叫做我哋內部嘅溝通啦，譬如好似開會啊，一啲 case study 啊，或者我哋公司上下嘅政策嘅分享啊，或者係等等。咁我哋都希望喺咁樣咧，就令到我哋每一個同事都好明白究竟公司而家想行緊嘅係乜嘢嘅方針啊，或者我哋對客戶嗰個路線啊，個導向性應該係點樣啊？以前我剝牙嘅時候咧都好驚嘅喎，而家有啲診所咧，佢哋用好嘅環境咧，令到你剝牙嘅不愉快經歷咧都減低咗，其實都令人耳目一新嘅。其實牙齒美容呢一樣嘢咧，唔單止令到顧客佢哋咧更加關注牙齒嘅健康之外咧，亦都令到大家咧更加容易接受牙齒護理呢一樣嘢嘅。仲啱俾啲利是添。係啊，其實仲有一樣嘢咧都好啱我嘅喎。係咩啊？就係去買衫啦。長咗少少，或者會唔會咧扣埋粒紐咧，或者綁埋身都係唔啱，真係唔唔緊要。哇 Vian 你揀咗咁耐都未揀到件啊？揀唔到啊！話明任試任換㗎嘛，梗係揀啱先買㗎啦。我知道，得講笑啫。咁你揀衫都揀得好奄尖喎。咁就我諗揾間鋪頭都要服務好先至得。係啊，服務好就梗㗎啦。但係有一樣嘢我唔明喎，頭先我咁樣試法咁樣換法咧，佢唔黑面嘅一個售貨員，正常黑咗面㗎啦嘛。哦，咁樣我哋要問一問個管理層到底做咗啲咩嘢。
顧客嚟到我哋鋪頭買嘢咧，係一個 total 嘅 experience 咯。我哋希望咧，顧客買到佢嘅貨品咧，係而佢哋買咗之後咧，佢着出嚟咧，佢會覺得係適合佢自己嘅，而且係着出佢個人嘅風格嘅。咁呢個咧先係一個咧長遠嘅服務態度咯。你哋員工嘅服務咧，有冇一啲訓練啊，或者一啲獎勵嘅計劃，令到佢哋可以更加投入咧？咁其實咧喺培訓員工嘅過程咧，我哋好鼓勵員工知道咧，就係其實當顧客買嘢嗰時候開心咧，等於一個同理心。你自己開心嘅時候，客人自然會開心。你俾到一個好服務佢嘅時候咧，佢下次咧自然會翻嚟揾翻你。咁我哋長期咧每一個月裏邊咧都有神秘顧客咧探訪我哋嘅員工嘅。咁當我哋員工咧能夠經過神秘顧客嘅評分咧，可以有一個高嘅服務水準嘅時候咧，我哋咧會將佢哋嘅同事嘅表現啦、相片啦，用 email 咧去令到全城嘅店鋪咧都知道呢個同事咧係服務表現突出嘅。阿慈喺呢一間公司由見習售貨員開始咧，至今咧已經做咗8年啦。而家咧已經係店長嚟㗎啦。佢一直咧保持不變嘅就係良好嘅服務態度啦。譬如好簡單，就要同客人有個笑容啦，有個親切嘅打招呼啦，呢啲係好簡單嘅基本嘅訓練嘅。咁跟住當做得耐咗嘅時候咧，當我哋表現有啲層次唔同咗啦，咁佢會教授得啲深層嘅嘢咯。譬如好似我哋點樣面對客人佢嘅要求啊，我哋點樣去更加多方面去幫到佢咧。因為我好記得就係我哋公司裏面咧，佢有個宗旨嘅，佢就係話心中只有客，就目中可無人。呢一句説話就係我自己好記得好清楚咯。因為總之我自己心裏面有客嘅時候，我可能好多嘢嘅未必係會可以即時兼顧到，但係我只要知道呢一刻我係要幫咗客人先咯。做得好咧，鼓勵就唔一定要係物質上嘅，好似阿 Pan 咁，因為佢連續24個月啊都被選為卓越服務之星啊，所以公司咧就幫佢搞咗個神秘 party， 令到佢有意外驚喜啦。最驚喜嘅咧就係丈夫同個女啊都出現嚟祝賀佢啊，仲有公司高層嘅神秘電話祝賀，哇！真係戥佢開心啊！阿晶拍阿蘇嘅中場，好，冇問題，冇咁我會。原來阿 Pan 咧因為做得好，所以佢負責嘅呢一間店鋪咧就成為咗員工嘅培訓中心啦。大多數新入職嘅店員咧都係經佢手訓練嘅，不過佢哋咧並冇一套正式嘅培訓課程，而係彼此分享經驗，傳授一啲好嘅服務態度，用團隊嘅精神維持好嘅服務。另外咧，員工亦都有好多可以發揮佢哋能力嘅機會嘅噃。見到嘅喎，因為我哋咁樣整體嘅效果咧就會靚好多嘅。係，早晨，咁多位早晨啊！好似今日開鋪前嘅簡報會咧，就由只係做咗4個月嘅晶晶負責啦。佩斯咧，咁琴日咧做到個貨場整潔啦，係排翻晒啲掛裝，咁個貨場咧就好整齊啦。其實 briefing 嘅時候咧，咁其實模擬翻你去點樣去 lead 住一個 briefing，點樣去將公司嘅信息啊，我哋嘅服務去帶到身邊每一位同事啦。咁其實呢個係模擬一個推動力咯，因為我嘅店長其實都不斷俾啲機會我啊，或者而家我已經可以教導一啲新同事啊。有冇信心咧？有。係咁，不如我哋做翻個手勢先嚟。好。1、2、3，耶！前線人員做得好啦，其實都有賴後勤人員嘅幫手㗎，好似倉務方面嘅配合啦。呢一間公司嘅倉務員呢，喺內部員工嘅選舉裏邊，原來都得到好高嘅評價㗎。過時過節啊，大節啦、聖誕啦，或者新年啦，咁我哋可能會倉會配合，會盡量會要貨即刻俾佢哋咯，要倉嘅貨盡量執俾佢咯。咁啊要點我哋配合佢哋，盡量希望佢砌到生意為止咯。好嘅服務態度咧，原來亦都可以用於社會嘅喎。佢哋咧已經成立咗5年嘅義工隊，今日咧就協助一間青少年中心搞活動，同一班小朋友咧共度2小時嘅快樂時光。差唔多啦，放手咪等佢。服務咧係講緊由心去出發嘅，咁所以其實咧等於做義工一樣，其實係冇人監你去做嘅，係要你自己咧發自內心去參與同埋獻出嗰份熱誠出嚟嘅。咁今次我哋搞呢個義工活動咧，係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咧，等啲我哋嘅同事咧可以知道咧，其實喺過程裏邊咧點樣去訓練呢個耐性出嚟啦，同時間咧點樣同小朋友接觸啦。咁其實呢個技巧咧係應該係由心去做起嘅。咁當佢哋做完之後咧，對於佢哋自己咧平時嗰個對顧客嘅時候咧，都同樣一樣嘢咧，就係佢會係由內心去出發嘅。
我今日嚟呢度咧去做義工咧，感受得到咧，我好似帶緊一個小朋友成長咁樣咯。咁如果係義工作裏邊咧，我就會覺得用個心同埋個耐性去咧，你一定可以溝通得到咯。多啲了解咁小朋友佢需要啲乜嘢啦，咁又從中又知道佢要啲乜嘢啦。咁即係其實同了解一個客人一樣咯，即係你問多啲佢啊，佢講多啲俾你聽，你做貼身或者貼心嘅嗰方面就會比較流暢啲添咯。Ernest 頭先講鋪頭裏邊嘅員工啦，我覺得有一樣嘢咧係特別多嘅喎。係咩咧？就係佢哋嘅笑容啦。我覺得都係。咁啊，其實你又覺得今時今日咁樣嘅服務態度又得唔得咧？當然得啦。其實服務嘅水平咧可以分為硬件同埋軟件嘅兩部分，而硬件咧就